係啊，你睇下你嘅唔係啊，日本蛋我哋食咗好耐，食得實太勁，食得太勁啦，係啊，太我反而咧有一次買湖北蛋咧，嗰次幾香嘅。係13啊？係啊係啊，唔該你。有一次湖北蛋幾香，可以。係啊，幾香喎，好喎。可以㗎，可以。因為我哋去泰國有時食泰國蛋都幾 OK 啊嘛，咁咪轉下泰國蛋。就係泰國蛋咧，我哋話佢泰國啲養啲雞咧，冇咁乾淨，係嘛？但係我覺得佢呢啲應該都 OK 嘅，出口呢啲 OK 嘅。係咯，出口呢啲都 OK，又唔係成日食，唔係，所以因為我哋係食日本係食咗年幾兩年，5米10冇係啊，食得太多啊！你一樣嘢食得太多都唔好㗎嘛。嗱，講真啊，日本蛋咧實咗去食咧，成個咧就黑色嘅。唔係，日本蛋一啲啲嘅啫，有啲咧佢冇寫產地我都冇買，有啲就寫住係日本蛋。有冇？好啦，拜拜。嗰啲有。